In general 啦 ，Perth 係相對安全嘅，就唔需要話真係好擔心住邊啲地方會俾人打啊，住邊啲地方會俾人打劫咁樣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ny。咁啊，呢條片就應該點樣開頭呢？咁啊，首先講個小故事俾大家聽下先啦。咁就喺冇幾耐之前啦，不約而同都有幾位觀眾喺 Instagram 嗰度 message 我嘅，咁就話我嚟咗 Perth 已經一段時間啦，就想開始揾屋買屋咁樣嘅，就問我少少經驗分享咁樣啦。咁其實啦，我之前即係啲影片啦，都拍過下 on and off 啦，都分享過唔同買屋嘅經驗咁樣嘅。但係咧，呢幾位觀眾啦，都好 specific 咁樣問我邊個區好啊？咁邊個區好唔好呢？其實就真係好睇個人嘅 preference 嘅，我覺得。但係有幾個方面啦，都可以幫到我哋去做決定，究竟呢個區係好定唔好咁樣嘅。咁所以啦，今條片就想同大家探討下啦，即係我哋喺 Perth 買屋啦，或者租屋啦，何謂一個好區呢？咁到陣時啦，大家就可以根據自己嘅喜好啦、需要啦、家庭條件啦，去選擇一個合適自己嘅 area 咁樣啦。咁我哋啦可以好概括咁樣從5個方面去揀一個好區嘅。第一就當然係交通啦。Perth 嘅 public transport 咧未至於差嘅，唔發達咯，我可以話。即係我相信你嚟過 Perth 嘅都一定深深體會到呢樣嘢啦。即係真係除咗比較近 city 嘅地方之外啦，其他 city 以外嘅地方咧，其實個交通網絡咧相對嚟講係比較差嘅。咁成個 Perth Metro Area 啦，其實咧就大概有2.3個香港咁大嘅。咁人口就當然少過香港好多啦，就大概200零萬人左右。咁所以咧，其實好多嘢咧都係非常之分散，唔得集中咁樣嘅，就唔學得香港咁樣一落街商場、戲院、超級市場有晒你日常生活所需要嘅嘢，呢度係冇嘅。咁所以你點都要走勻幾個點去買晒你想要嘅嘢咁樣啦。咁巴士呢度啦，又早收檔喎，即係如果你想出夜街嘅話咧，就真係只可以坐 Uber 的士翻屋企啦。即係你想話坐通宵巴士咧，冇㗎，呢度冇呢樣嘢嘅存在嘅。咁所以呢度嘅公共交通網絡系統啦，係根本滿足唔到我哋嘅需求嘅。咁對唔識揸車嘅朋友，平時要依賴火車、巴士出入嘅朋友嘅話咧，即係喺揀屋嘅時候啦，即係呢個 public transport network 咧，其實真係好重要嘅一個環節嚟嘅。咁就算啦，你識揸車都好啦，你有車有車牌都好啦，公路交通網絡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嚟嘅。即係會唔會近 freeway 啊？平時向東南西北走啊，會唔會 OK 方便咁樣啊？去 city 啊、機場呢啲咁大路嘅路程啦，容唔容易到呢？又或者你平時返工返學個路程又係點樣呢？會唔會兜幾廿個山頭，跟住你先可能出到去一個鎮仔咁樣呢？咁所以嗱，呢啲喺揀屋嘅時候呢，都係需要考慮嘅。咁第二啦，就係生活便利程度啦。即係除咗交通之外啦，生活便利程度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考慮因素嚟嘅。即係首先唔好話一定要近啲什麼大商場先啦。即係我覺得起碼方圓揸車10分鐘嘅範圍，最基本盤嘅 bakery、超級市場、藥房、油站、睇醫生、牙醫、餐廳呢類型嘅咧，都一定要有嘅。即係餐廳嗰啲，你唔好話啲咩靚餐廳先啦，最起碼附近都要有間麥當勞、多面爐先啦，係咪啊？即係呢啲咁嘅基本生活所需咧，即係附近10分鐘嘅路程咧，點都一定要有啦啩，係咪啊？咁之後啦，就根據你自己嘅 lifestyle 啦。如果你係中意山坑嘅，中意出海游水、游早水咁樣嘅，就可能揀啲比較沿海嘅區域啦。咁自己中意蒲酒吧嘅 social butterfly 嘅，個 weekend 都有 party 咁樣嘅，咁咪揀多啲酒吧啊、餐廳咁嘅呢啲 area 咯。咁所以呢樣嘢咧，又係好 depends 每個人嘅 lifestyle、每個人嘅需求咁樣嘅。咁然後啦，就去 filter 你心目中嘅好區咁樣啦。咁第三就係教育資源啦。之前影片都提及過啦，呢度嘅公立學校咧都係會根據你住邊區而去分派嘅。跨區返學嘅機會咧，其實係唔太可能發生嘅喺呢度。所以如果自己小朋友或者你自己啦，有心目中有心儀嘅學校嘅話咧，咁校網就當然係其中一個考慮因素之一啦。第四就係犯罪率啦。咁呢樣嘢其實就
應該咁樣講嘅。In general 啦，Perth 係相對安全嘅，就唔需要話真係好擔心住邊啲地方會俾人打啊，住邊啲地方會俾人打劫咁樣嘅。即係我自己係咁諗啦，就算我哋住邊度都好啦，都會有同等機會俾人爆玻璃、俾人爆格嘅。咁如果你自己啲貴重物品攤晒出嚟，出去又唔鎖好門窗嘅話咧，即係你呢啲咧，其實真係惹人犯罪嘅，所以住邊度咧都一定會俾人爆槍噶啦。咁與其自己成日提心吊膽，即係驚自己後悔揀錯區，驚自己屋企成日俾人爆格咁樣嘅話咧，我覺得只要其實我哋自己家居安全嘅嘢做好，即係其實就已經足夠噶啦。即係出門口鎖好門窗、落窗簾，車入邊啦就唔好擺啲 cons 啊、手提電腦。預防任何機會俾人去爆你玻璃。咁如果大家都真係好想知嘅，即係唔知唔安樂嗰種咁嘅話呢，大家其實自己可以 Google 下 Perth Crime Rate 咁樣嘅，即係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 website 都能夠提供到唔同區份嘅犯罪率類似嘅資料俾你咁樣嘅，咁就可以揾到叫做所謂最安全同最危險嘅區域咁樣啦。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即係呢啲咁嘅犯罪率啦，數字都係當參考嘅啫，即係大家就唔需要太過執着，就覺得你住呢區人身係非常之唔安全咁樣嘅，唔好咁執着啦，即係大家參考下啦。第五就係附近嘅土地用途咁樣啦。Perth 嘅土地用途啦，其實都算規劃得唔差嘅。即係唔同嘅 area 啦，就會劃分為住宅區，唔同嘅 area 咧都會劃分為工業區咁樣嘅。咁而工業區同住宅區啦，亦都會有一定嘅距離嘅，所以你就唔需要太過擔心你自己會住喺 exactly 工業區範圍咁樣啦。咁但係啦，有樣嘢未必避免到嘅咧，就係啲大貨車啦。即係工業區附近啦，都一定有啲大貨車走嚟走去運貨啊，喺度嗡嗡咁樣咧，就都 OK 嘈下嘅。同埋呢度啲貨車公司都係幾早開工嘅，可能咧晨早6點鐘咧，你就已經係聽到啲大貨車喺啲公路咁周圍走嚟走去咁樣嘅。咁所以如果想住得安靜啲嘅朋友啦，就可能揀啲距離遠少少嘅 area 啦，即係唔好近啲太主要道路啊，或者啲機場啊，就會住得安靜少少，就會避免咗大貨車喺你屋企隔離行嘅情況咁樣啦。咁以上呢5個點啦，咁其實咧可以 Google 下咧都唔難揾到資料嘅。咁當你根據你自己要求啦，咁可能咧你心目中已經 narrow down 咗某幾個區咧係你嘅 on top of list 咁樣啦。咁但係啦，可能仲有某啲條件啦，15、16咁樣咧，你真係決定唔到啦，真係唔知點揀啦。其實都仲有啲工具咧，可以再幫你做一啲決定咁樣嘅。咁大家啦可以去 ANZ 網站 request 一份免費嘅房屋報告。咁上到去佢哋嘅 website 啦，你就 click Property Sales Report， 跟住就輸入你理想新屋個地址啦，然後下低啲個人資料咧，其實亂填就 OK 噶啦。因為咧我係怕佢啲 marketing 嗰啲 team 咧，久唔久就打個電話嚟煩你，就係咁俾啲廣告你咁樣咧，所以咧啲個人資料亂填就 OK 啦。但係 email 要填啱，因為佢呢份 report 咧係會以 email 形式去寄俾你咁樣嘅。當你 click 咗 submit 之後啦，然後等大概 around 10至15分鐘左右啦，佢就會有一份免費嘅房屋報告俾你嘅。咁我呢度啦就喺 Real Estate 上面啦，就求其揾咗一個賣盤，咁就喺 ANZ 網站 generate 咗一份 property report， 就同大家一齊睇下咁樣啦。咁希望睇緊片嘅你啦，我冇揀中你間屋啦嚇。咁一開始啦，呢份報告啦就當然係呢間屋嘅基本資料啦，即係幾多房、幾多廁所、車位咁樣嘅，而且佢會有一個估價嘅 range 嘅，即係大概呢間屋市價係值幾多錢呢？同埋有一個幾貼心嘅資料呢，佢係會有一個細細地嘅 points of interest 咁樣嘅。通常呢，喺呢個位呢，就會擺附近有咩學校啊，有冇警察局啊、消防局啊、火車站啊呢啲咁嘅資料嘅。即係我覺得佢擺呢一欄落去呢，對優先想揾校網嘅朋友呢，其實係幾有用嘅。咁之後落去啦，就會有你笪地嘅 size 啦。4條邊啊，有幾長啊，同埋呢間屋過去嘅成交記錄咁樣嘅。再落去啦，就會有你附近嘅成交記錄、租盤啊同埋賣盤都有嘅。留意喎，佢呢度俾你嘅資料啦，唔係你嗰個區，係好 specific 周邊嗰幾條街嘅。咁所以佢俾到你嘅數據呢，你係能夠更加準確預計到你買或者租呢間屋呢係需要幾多 budget 咁樣啦。跟住啦，再落去啦，就係有一個叫 Suburb Insight 咁樣嘅，就係你嗰個區嘅統計資料。
佢唔單止話俾你聽呢個區有幾多人口，仲話埋俾你聽呢個區嘅居民嘅年齡分佈，同埋到底佢哋住嘅屋係租定係買嘅。咁點解呢個資料咁重要呢？因為你可以估計到呢個區嘅人口流動率高唔高，會唔會多陌生人走入嚟你呢個區搞屎棍咁樣啦？咁我哋喺呢個 graph 上面都睇到啦，喺呢個區入邊啦，大概80% 嘅屋咧都係 mortgage 嘅，只有10% 嘅人咧係租客嚟嘅啫，而且年齡分佈好多都係18至34歲，同埋細路仔嘅分佈咧係第二高。咁從呢個資料啦，我就可以估計到呢個區大多數啦都係啲 family 或者係 young couples 一齊住嘅，都係穩定咗落嚟，唔太會搬咁樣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揾埋其他區啦，比較下啦，例如有啲 suburbs 啊、Queens Park 同埋 Kennington 咁樣啦，佢哋租客嘅 percentage 咧係比較高嘅，代表住嗰區嗰啲人咧係好多投資者，嗰啲人咧係買屋嚟收租嘅，自然就會多租客成日喺個區嗰度咧就出入咁樣啦，所以你就比較難估計究竟對方係咩料。係咪學生定係乜都冇嘢做？會唔會搞屎棍嗰啲？夜晚會唔會無啦啦開 party 咁樣呢？喺嗰種咁嘅情況呢，咁樣就比較難估咁樣啦。咁所以如果你俾我揀嘅話啦，我個人啦可能會 prefer Piera Waters 多過 Queens Park 或者 Kennington 咁樣啦。咁所以啦，個人係幾推薦呢個 ANZ 嘅免費房屋報告嘅，因為佢入邊係可以俾到好多一啲比較唔太常揾到嘅資料，而且亦都可以作為一個工具俾你去決定下到底我睇緊呢個區係咪一個好區，係咪一個我心目中想住嘅區咁樣啦。咁好啦，咁我呢條片啦就分享咗大概可以從幾個方面去選擇你心目中嘅好區，一啲少少算係 tips 分享咁樣啦。即係幫大家做決定咁樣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咧，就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打開埋個鐘仔。咁我哋下條片再見，係咁，拜拜。